準備，好啦，跳出嚟嘅時候呢，大家都齊噶啦，春風得意外檔啊，梗係縮喺包尾位置啦。前面快啲嘅馬呢，見到內檔呢就有隻奧馬精神噶，咁啊中間呢就係隻魅力影子啊，梗係搶靚位噶啦。再喺出邊呢，仲有隻就係天才小子呢，有個鼻箍呢就喺向外邊嘅第3位嚟噶。再出邊啊，咁好彩一齊上嚟走啊，咁啊湊下熱鬧啊。再喺後邊呢，咁啊奧馬精神見你哋走得咁急呢，咁啊拖翻住個第4位啊。再後邊嘅第5呢，內欄黃衫呢，藍帽嗰隻就係錢信來啦，響出邊藍衫藍帽呢就係常型噶。中碟啦，加咗有個面箍嗰隻呢就係尖子啦，咁啊再後邊啊，先見到有年年如意啦，咁啊紅衫紅帽黃眼罩就係經山玉噶，尾3呢就係威力啊，尾2內欄呢就係春風得意啊，暫時殿後呢就係呢個京城天寶嚟噶。啱啱第一次過咗終點嘅時候呢，前面呢見到呢隻就係咁好彩呢，終於都貼欄放咗出嚟噶啦，跟住響第2位呢就係呢個天才小子嚟噶。再內邊進佔第3位呢，就係呢個常型嘅，哇步速突然拖慢後邊啊嘛，湧晒上嚟啊！尖子喺出邊留唔到，走咗上嚟噶啦。中間第5位呢，仲有奧馬精神內欄啊，第6呢，紅眼罩白衫呢，藍帽就係呢個魅力影子噶啦。再後邊嘅馬呢，先見到年年如意錢信來啊。尾4呢，仲係威力啊，暫時殿後幾匹馬呢，就見到有呢個京山玉啦、京城天寶啦，包咗落尾呢，都仲係嗰隻春風得意嚟噶。好啦，跑對面直路啦，向住呢個呢就係800米段住進發啦。前面咁好彩啊，放翻快少少啦，咁啊尖子向呢個第2位啊。再內檔嘅第3位呢，仲有呢個天才小子外邊啊，咁啊上次贏馬位嚟嘅就係常型啊。中間第5呢，就係呢個奧馬精神，再後邊第6位內欄魅力影子啊，響出邊上咗多少有年年如意啦，咁啊再後邊呢，先見到呢個錢信來喺入邊呢，咁啊冇乜位啊，走出少少喎。再外邊有京城天寶啊，呢個時候見到春風得意喺大外檔喐手上緊嚟啊，後邊嘅馬仲有威力啦，包尾喺內欄等運到啊，就有呢個呢，就係京山玉嚟噶。好咧，直路嘅時候呢，前面咁好彩搖啊搖啊，佔先咗半個身位入嚟噶，尖子啊咬住佢上咗嚟噶啦。再喺中外檔打衝鋒嘅馬呢，就有呢個常型，出邊年年如意呢，去勢都幾好啊。再外邊嘅馬呢，仲有呢個就係京城天寶埋邊錢信來啊。最後100厘米呢，年年如意騎幾步已經突圍出，好有機會贏馬噶啦。爭緊連贏位有京城天寶同埋呢個常型，接近終點嘅時候啦，年年如意終於贏翻場啊。第2名呢，就係京城天寶同埋呢隻呢，就係常型影相啊。第4就係魅力影子啊。咁啊，結果呢場賽事年年如意，咁啊，今次啊發力點好似拿捏得好好啦，贏翻場，京城天寶第2，常型第3，魅力影子第4。咁啊，好少翻版3重彩嘅噃啊，結果都2隻唔見咗。咁啊，結果咧就係呢隻咧年年如意贏咗，然後就係到呢隻京城天寶，第3名咧就係常型啊，第4名咧就係呢隻魅力影子。雖然之前好似令你失望咗啊，呢隻年年如意，咁但係都保持到個狀態。又嚟翻啊，犀利！京城天寶突然之間又翻嚟，唔知幾時嚟嘅，順喎。係啊，睇下啦，有影響㗎。呢部咁啊，幾隻黃色衫喺度拱喎，再加埋啊戴住紅眼罩，魅力影子上嚟想霸翻前啲啦，但內欄位置奧馬精神頂住，開邊第3隻嗰隻就天才小子，然後最外邊嗰隻就好快嘅，就咁好彩殺搶啊！快你啊，唔難一排咁，變咗頭段大家想搶彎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嗱，魅力影子啊霸咗個欄呢就撳啦，跟住天才小子啊過佢。然後咧呢隻金毛彩咧又過但係一貼咗欄咧，就大家咧就去鬥撳咯。係啦，唔理後邊嗰啲死啊咁啊撳咯嗱。嗱呢度開始都盡量嗱帶一頭佢就扣翻啦，但當然唔係話一踩 break 就可以真係停嘅。而家未，但係急都仲有個距離啦。都逼到都好緊要啊！睇嗱呢度開始，你見到啲馬已經湧上嚟啦，因為已經撳翻好慢啦，前面隻放頭馬。頂唔上你嗰啲係真係，呢條叫頂唔上，因為嗰啲貼欄嗰啲忽然間嚇落揦到咁慢。你睇啲馬突然間本來兩隻就變咗3隻，有啲湧咗出嚟就知道。可能有啲走咗上去鬧佢啊，咁佢你走得快啲啦，點跑啊你即係咁啊，佢又走得快啲於是乎。咁但變咗有啲馬就變咗快慢中間就唔係唞得好順咯。好笑話嘅事啊！咁但係後邊嗰幾隻可能就即係前段慢，佢影響冇咁大啦。你見到喺即係年年如意而家都係尾6度啦。尖子一向都要揾馬冚佢噶，要匿嘅。咁佢而家唔得啦，係咁沿路咁樣望空，真係慘啊！啲好慢啊！你睇呢段橫身位有4匹馬啦，都撳到好慢。常型係俾人哋頂咗出去出邊咯，冇辦法啦，因為但又唔怕喎。你睇京城天寶嗰啲咪又係頂到4碟。係啊，但反而喺後邊咧，唔使話中段特登
扣慢抽起啲馬咧，就可能走得順啲咯。而家翻嚟就算蝕住走咧，因為嗰個加速比較順咧，而家反而都跑得幾好。而家喺外檔嗰啲跑得好喎，貼欄嗰啲跑得唔好啊，調翻轉頭啊，嗱，留意啊。咪就係調氣唔順啊嘛，頂咁慢又要抽住係嘛？咁啊，尖子咧，雖然望空咁耐，但係都仍然有力嚟到呢度喎，仲撐咗2撐喎。哇！快啲班嘅，真係啊！哇！如果唔係咁樣，佢都唔係跑得咁差啊，應該啊。冇辦法㗎啦，呢啲啊，跑馬變咗呢啲啊，喺後邊衝上嚟嗰啲啊，得晒。